就係咁啦，落地大玻璃就望到我哋先頭經過嗰條橋咯，就唔係監倉，係爽口，啲肉係彈牙嘅。咁通常我哋食雞，老婆就話試過呢個又粉又甜，好出名嘅牌子。我已經見到2間 KMC 麥口記。呢度有一個廣告啊，應該係化州嘅廣告，5999一方荔苑新天地，咁啊肯定唔係呢度啦，應該係一啲。可能佢市中心入邊嗰啲賣樓啊，5000零蚊一方啲新樓，或者我哋到時去到再睇下。去到再睇。係啊，而家未係到佢個市中心，仲有11公里啊！哇，喺國道落嚟都幾耐喎。我行過咁多條國道，呢條算好行㗎啦。呢條算好行。真係好行啊！後邊啲車又唔癲。雙向兩車道。係啊，右邊有人又唔多。中間又唔話好多嗰啲跳頭，我好耐未行過。好多賣煙花炮竹嘅，我就係話煙花炮竹咯。我哋已經進入化州嘅市中心，公交車孔廟站有3部公交。終於塞車啦！前邊一部月公園係市中心嚟嘅。市中心。呢度好靚啦嗱。哦，有幾棟高樓。哦。呢度啊，佢有一條江，我哋住嘅樓咧應該係望江嘅。香港車嚟呢度。咁樣嘅咧，佢好彩爭嗱，旁邊呢一部咧就係港車啊！原來一樣有人好似我哋咁嚟到。人哋意識可以㗎嘛。化州食，佢嚟得化州肯定都係食香油雞㗎啦。唉，都係為食貓嚟嘅。啊！呢度係化州嘅市中心嘅啦，應該都係屬於。係嘛？係啊。幾好啊！幾安靜啊！即係都唔會話好即係嗰種冇人嗰種咯。但係咧就嗰啲交通啊差啲，真係啲交通差啲。即係其實好似啱先嗰個，你都明知有發生交通事故啊，咁啊應該真係要優化下嗰啲路啊。其實要我睇社交媒體，你知唔知呢個即係普通嗰種啦，唔係話做到領導級別啦，普通啊。6000。化州6000，即係工資公務員啦。普通公務員嘅工資6000。大概呢個幅度啦。到達嗰個酒店啦。得唔得？都係咁噶啦。停咗個車入去先啦。停咗架車睇下點先啦。停低部車再講嘢啦，好冇？終於嚟到酒店。去翻你講嗰間啦。咁樣嘅，不如都係算啦。原來係一條村嚟。即係底下冇嘢食啊！係啊。想話揾個商場。即係如果唔揸車揾個地方行下都冇喎。我嗰度都睇下先啊，都係呢度附近㗎咋，唔好以為啊。係啊。揾過啦。揾過啦。再揾。係啊。佢話可能睇都睇到光嘅。但係咧，我哋想再睇埋呢個。呢度有2間。呢個叫鑑江。有冇啲底下係美食城？大灣酒店差唔多啫喎。都差唔多㗎咋。呢邊咧？呢邊會唔會好啲？星河國際酒店。撳入去睇下幾錢？數217。呢試下間。係咯。係咯。星河假日酒店，睇下有。起碼有個樣睇下先啦。茂名化州星河假日酒店。嗱，而且佢仲要係第3名嘅喎，衰極都有個譜啦，係嘛？係咯。呢度睇落去靚啲喎。先頭，我哋行嗰啲路都越行越唔對路咁喎。新天地假日88蚊起，呢啲係買廣告嘅，呢個買廣告，試下呢個。係咯，即係唔好揀第一、第二。係第一、第二，尤其係第一。除非第一間係俾錢嘅。一定係俾錢。即係如果你係用軟件嘅。所以有時咧話第1名嗰啲咧，你就唔好鬼信啦。係啦，即係好似揀港姐咁，第2名先係最好嘅。係啊。你講嘅就呢句。唔係啊，公認嘅啦。終於嚟到一個新嘅酒店，俾多5蚊到嘅，係差好遠啊！哇，個酒店大堂堪比高鐵站。呢度就係酒店個 counter 啦，前台。等我哋 check in 咗先。嚟到酒店，哇，住21樓啊嚇！撳呢邊啦，呢度2樓。露天泳池啊！國際會議廳。仲有購物中心、地下商場。呢個係真係酒店嚟嘅。
即係真酒店啊嘛。咗2108呢度就暗啲啊，梗係冇話去到全季嗰啲咁光猛噶啦啊！好舊喎，你睇下。2110係啦，好舊啊！哇！夜晚翻到嚟都要打醒精神先得。還好啦，唔算好噏。呢個07呢08咧？哦，呢度08。哇！於入咗嚟房間啦，咁啊咁樣嘅大嘅，但係咧就唔算話好現代啊、好摩登嗰啲設計嘅，係，但係可以啊，仲未同大家講價格啊，關翻道門先啦。哦，就係咁啦。落地大玻璃。就望到我哋先頭經過嗰條橋咯。就唔係監倉嘅窗。係，就唔係監倉窗。呢個玻璃咧睇出去咧就可以嗱，我話馬丹啊，明年係要收購，從嗰度開始收購起。指點江山喺呢度，呢度咧就要望過去對面江，整一個花園，喺度啲客人喺度跑步咁啊，起碼賣100萬一間啊！要驗資嗰啲先得嘅，有人買就係啦，唉。呢度就係呢度高州定化州啊？化州啊，化州嘅城景啦。仲可以去嗰個商場行下，嗰度又有麥當勞，我見到。間倉200幾蚊住嗰間3位，但係第2位係俾錢嘅。先頭咧，我哋就睇過啦。呢度要訂到用到係幾錢啊？250蚊。啊，咁咧一手當地最好嘅酒店咧有3間，頭2間咧你睇佢都知係攞錢買嘅啦。咁啦，咁啊只能揀第3間。如先頭所講，雖然間房啲設計話唔係好摩登。咁但係都整潔，呢度咧就辦公台，咁啊係呢種木台咯，同埋都有插蘇，肯定有㗎啦嚇。呢個有個電視，同埋咧呢個有趣啊，佢竟然仲有條網線㗎喎，咁有趣嘅咧。另外呢度有2張凳咩啊？居然仲有係睇過開唔開到㗎？有冰箱。不過佢仲要係結冰嗰種㗎喎。係啊，可以啊。可以啊，插翻佢先。邊咧仲有功夫茶杯啦，農夫山泉2支啦。不過睇怕今晚要買1支大嘅先得，穩陣啲好啲。於呢度咧就係沖涼房啦，都冇乜嘢可以介紹噶啦，就叫做唔差咯，係啊，即係唔係嗰種好窄啊民宿嗰種感覺。但係你話好新淨是不可能的，時呢啲拖鞋肯定都唔會冇噶啦嚇。不過就喺裏邊攞出嚟嘅。估佢唔到。有嗰個停車場好大嘅，係巨大嘅，係啊，就唔使驚話要捐落去下邊啊，幾靚都係咧。有一間都係露天停車場好啲，不過車就會報晒咯，唔緊要。咁我哋稍作休息，而家都差唔多5點噶啦，唞一唞就去食晚飯啦嚇。哇！就係停車場，哇！呢個酒店 OK 啊，真係。幾靚喎！但係泳池啊，仲有泳池啊。係喎，今晚去游水先得。係你去。真係有人游啊！啊，真係仲有人游啊！係啊。但係細路仔好啊。我哋呢個酒店靚喎，因為我哋咪住樓上嗰度咯。係啊。23啊？仲有西餐廳隔離。係嘛？聽日食下個早餐魚。可惜落雨。有少少似潭江半島嗰咯。星河國際假日酒店係嘛？就係救咗啲其他一切都好。啱啱又係江邊。嗱，我哋咧出去食晚飯啦。哇！超級繁忙。哇！阿 Sir 喺度，好在都。警察先生喺度。唉。指揮交通。好在仲有阿 Sir。唔使過啦。又落雨。嗱，我哋咧就係咁樣食啲嘢㗎啦。阿哥哥阿仔。行喺路中央。即係平時你見我食啊食得開心啊，其實條路咧就係咁噶啦。路上咧就一切都好精彩嘅。係啊。呢度旺喎，又起茶咁嘅喎。係啊，有個夜市啊。夜市喎，係啊，不過落緊咧。其實應該係部車停喺酒店行路。落雨，其實唔落雨就應該係行嘅。有幾百米。廣州啲名咁樣紅色啊！佢啱先紅到黑色啊！我哋去呢個叫做北大恩飯店。呢條就係民主街啊，就係步行街，咁近嘅啫喎，離個酒店就係過咗一條橋。係啊。早知真係
一早就定呢個，可惜落雨或者咧唔落咧。我意思係早啲停翻喺酒店啊，行路算，估佢唔到咁塞車。嗱，你有2分鐘行，要開181米，你覺得2分鐘可以開到100幾米咩？塞到死！過翻去咁先得。呢邊又塞到死晒，嗰度啲車隊。咁你覺得你點行到2分鐘？超級繁忙，都好耐未見過咁嘅情景啦嚇！塞車塞到完全行唔到。廣州咧雖然多電雞，但係唔會咁塞嘅。咁啊，但係咧其實塞起身仲離譜，仲難行。反而其實係冇咁難行嘅，但係真係好塞車。我哋打算喺呢度過馬路過去食晚飯，呢度過。同埋咁啱仲要遇上落雨添，真係精彩啊！我哋啲影片咧就係咁樣拍翻嚟嘅，唔係邊度日日有片出啊！就喺呢條橋啦，喜茶嘅呢度仲有食嘢地方喺前邊，叫做恩香油雞啊！呢度叫民主街廣場。其實到夜晚咧，應該係好熱鬧嗰種夜市嚟嘅。奈何今日落雨，咁啊冇辦法啦。呢就叫做羅州步行街，係啊，羅文個羅州步行街啊。每一條步行街咧都會見到有呢個潮汕南乳炸雞喎，究竟咩味嘅咧？或者手打檸檬茶，呢條街旺喎嚇，怪唔得會塞車啦！一塞完車過去就民主橋，咁咧就哇呢部車仲諗住懟入去添。呢條街多嘢食喎，真係步行街嚟嘅喎。睇下等陣停咗雨會唔會多人喺呢度行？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就係今日星期5嚟㗎，係應該會幾熱鬧嘅。要揾到我哋要食晚飯嘅地方嘅，恩飯店應該有位吧。好咧，就再後邊，大家睇唔睇到96雞飯都係唔錯嘅，兩間都係老婆揀嘅。咁啊，先試下睇下呢間先咧。門口有人坐住喎，香油雞有幾隻雞掛住喺度，喺裏邊都闊落啊，就喺呢度啦。花園宴讀餐牌時間，雞肯定係要嘅。喺邊邊啊？白切香油雞60蚊一斤，香油撈粉15至20。呢個早幾日食過，可以考慮一下食唔食。同埋蓮藕，白切蓮藕要食嘅。白切海撈是什麼咧？不知道啊嚇。嗱，下邊就白切蓮藕嘅樣啦。有白切豬手啦、白切豬紅啦、白切雞雜啦，一應俱全，唔貴喎。有蜆肉煎蛋、叉燒煎蛋、青瓜雞雜蒸肉餅、竹筍芋殼，幾驚讀錯字啊！通心菜都係20-30蚊啲小菜。點咗好多嘢食啊！化州香油雞，就係先頭嗰度塞車啲。其實我哋酒店過嚟都好快，如果唔係落雨行路過嚟都唔係唔得。咁啊，即係講明咧，我哋今次揀呢一個酒店啊，非常之好啊嚇！250蚊，就係舊啲，一切都好。仲有自助早餐添，係嘛？呢度咧就係遊客同埋當地人都會嚟嘅一個餐廳咯。恩啊！香油雞即係咩咧？其實都係白切雞嘅一個做法嚟嘅啫，即係都係斬開啲雞，然之後咧嗰啲香油淋落去。咁佢啲香油係嗰種叫咩油啊？韭菜油啊！咁啊睇下咩味道啦嚇。同埋我哋對化州嘅認識有幾種，其實化州吉紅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嗱，嗰個另外一回事啊。化州吉龍咧，喉嚨痛咳，尤其係咳好好嘅。咁最初我都係唔信嘅，喺疫情前1年啦，我咳咗鋪勁嘅，斷唔到尾，都唔知關唔關疫情事嘅。咁嗰個唔好理佢啦嚇。有同事俾我食，最開始我都唔係好信嘅，咁都俾到嚟都食啦，係嘛？食完之後又幾好喎。咁因為佢最初咧賣嗰啲地方咧都係好似一啲做直銷啊，傳銷又唔算嘅嗰啲鋪頭，咁我唔信。後尾同事俾嚟食過即係對於個喉嚨啊、咳啊都幾好幾舒服。咁另外咧就化州話就好得意嘅，好多人咧都模仿嗰個叫做外來媳婦本利郎嗰個一個角色叫阿嬌，佢嘅口音。就由阿嬌嗰時識得化州話，到啦。大兜粉雞，黃浸嘅雞。呢個就係呢度1斤嚟㗎啦。寫到1斤。寫1斤，我以為點解咁多嘅1斤？呢度係嗰啲應該唔止1斤吧？隔離有啲芫茜。喂，如果中意食芫茜就好啦，如果唔中意食芫茜就麻煩啦。即係下裝。哇！好多配料喎。呢啲雞夠靚啊，大佬。係咪一定要配埋芫茜食嘅咧？我哋廣州咧就點薑葱嘅，呢度咧就落芫茜嘅。廣州人食雞好挑剔嘅喎，得唔得咧？漂亮。俾我咬開咗啊！佢係好爽口嘅，啲雞係爽口，啲肉係彈牙嘅。咁通常我哋食雞咧都係追求呢種感覺嘅。佢皮咧唔算好厚皮下脂肪少少啦，但佢又唔似係湛江雞嘅做法嘅。廣州嗰啲白切雞好食。係啊，比廣州白切雞好食。係啊。加埋少少芫茜葱、芫茜冇葱。雞味啊！雞油。呢度嘅裝修啊，用咗呢啲瓷磚啊，少人講嘅都好大聲，好墟冚喎。有種肉香。有肉香味，雞係。雞肉係好有嚼咬到㗎。咬到啲骨咧又係好硬㗎。即係等於咧，我哋話，即係話香港啲雞嘅唔靚啦，梗係人哋話你廣州啲雞唔靚。係。香港啲雞靚咩？廣州啲雞都可以啊。係啊，食靚嘅雞都係一定要過嚟呢啲嘢。呢嚿係咪一定要夾埋呢啲食嘅芫茜？咁樣好似食韭菜油。食乜嘢咧？叫做食嗰啲魚生咁。呢啲就係韭菜油啊？係咪㗎？雞唔配薑葱都得啦嘛？呢嚿好食啊！咁樣食，好鬼香啊！俾肉有骨嘅，佢一咬落去咧，係嗰啲油香味，啲油咧又滲咗到入去喎，唔係流於表面嘅喎，一路咬咧，嗰啲雞肉嘅雞味啊出晒嚟，哇，仲好食過中午嗰餐海鮮啊！好食過中午餐海鮮啊？未至於。中午餐海鮮咁係嗰個沙蟲好食，其他就平凡同埋唔正常啊！呢個就意料之外，意料之中嘅其實都知道佢係好食嘅，我哋係證實一下係唔係嘅啫，因為人哋嘅標準或者同我哋廣州標準唔同啊嘛，或者我哋廣州標準好高嘅係咪先？咁但係佢係真好食。佢啲沙薑咧冚晒雞味，有冇呢度？嚟試下呢個。茂名嗰個就會好食啲。茂名嗰個好食啲係咪？咁滑啲茂名嗰個。不過呢個咧就啲油香啲。呢度就油香啲，老婆話。都係呢種咧手工粉啊，即係擺喺個筲箕上邊蒸熟咗咁啊，攞去切，跟住攞啲油撈咁啊。
手工粉。啱唔得人哋？係冇茂名嗰個咁滑，但係啲油香啲。係啲油香啲，都唔止香少少，香好多。香油嘅話。搭嚿雞胸肉食下，我最愛嘅。夾啲雞胸肉擺喺啲粉上邊。我幾中意食芫茜嘅。真係好香嘅油。佢完全唔會話俾嗰啲沙薑啊冚住咗啲味嘅。好硬啊，好實淨嗰啲肉。香油雞配粉一絕啦，同埋我哋見到都幾多遊客嘅喎，係啊，好滿足啊呢個，呢個好食，呢個肉白不腍。哇！又粉又甜嘅喎。食緊啲粉，老婆就話試過呢個，又粉又甜。係啊，好好食啊！哦，佢唔係中間會塞綠豆嗰種嘅，就係最普通。又粉又甜。切開佢，跟住又上邊有少少蒜蓉。風律咁嘅感覺。咁緊要風律嘅感覺，見到好多藕斷絲連添。唔係爽啊，甜啊。好甜啊！係啊，好甜啊！好似食緊番薯咁啊，係嘛？顛覆咗你嘅原有嗰種認知啊！我以為呢邊連藕都靚咁樣啊，真係唔知喎。好鬼粉㗎啦！我哋淨係知道南沙啦，同埋湖北嘅啫嘛。應該係湖北嘅。係嘛？如果等先頭咧，我哋再晏少少出嚟咧，等停雨咧，可能就未必一定有位啊。而家咧不停有客人入緊嚟等位嘅已經，咁一係坐大台咯，但老細俾你坐就係啫，坐大台可能會搭台嘅最尾，因為個皮好爽，喺廣州食唔到咁爽脆皮嗰啲雞，係。廣州白切雞係啲白鹵水好，即係佢令到啲雞有味嗰部分好，或者薑葱。係師傅緊要嗰度。個師傅好，呢度咧就唔係話師傅唔好。呢度係材料靚。哇！真係嗱，你90蚊你2個人食唔晒。呢碟60蚊。係啊。60蚊啫喎。一例啊，比翻去廣州嗰一例啊，真係大碟好多。如果嗰嚿冇骨咧，加埋啲芫茜咧，仲好食。好肥喎！即係如果係醃雞啊，湛江嗰啲騸雞好鬼肥。雞唔算好肥，但係佢又油香。係，又有油香味。揀上裝啊！係，有得揀上裝下裝。我寫咗下裝，咪俾下裝我咯。哦，咁樣，乜下裝就下裝係雞髀。雞髀嗱呢嚿啊，係啊。上裝咪翼咯。你睇下中意食翼定髀？雞髀，梗係雞髀啦，但係會肥啲咯。下裝就可能就會近呢度嗰啲，即係近屎忽嗰啲咪肥咯。雞胸肉咯，係啊。上裝雞翼，雞翼仲滑。不錯，真係不錯。呢度步行街話唔定咯喎，行去前面睇下啦，着晒燈咁幾熱鬧嘅。車嚟咧就夠膽睇下啲手信店啦，唔買還唔買，夠膽睇。之前係睇都唔敢睇，因為坐高鐵點拎咧唔買。你經過呢度就超級繁忙，塞車，可能啱收工時段。喂，依家咧似乎就好啲啦，緩解咗啦。呢度就係步行街，不過落雨佢都開齊燈嘅喎，唔會話揸流灘嘅喎。呢邊咧整到嗰啲燈咁靚嘅喎，又有佐敦道呢個係閂咗門冇開，隔離就熟食咯，同埋
臭豆腐咯。螺絲粉咯，就係炸雞排咯，即係炸雞啦，有無骨雞爪咯。咁啊，因為落雨啊，冇乜人都好正常啊。奶茶鋪啊，一應俱全。度有一個好出名嘅牌子，我已經見到2間 KMC 麥肯記，後邊咧都有啲國內嘅名牌體育用品嘅。呢條街就係咁樣，都幾舒服嘅。我諗咧，如果去到唔落雨嘅話咧，應該係幾多人嘅。通常咧，步行街呢樣嘢好有趣嘅，佢一定要同當地嗰個旅遊業啊，同埋經濟啊相符先得。譬如話你做到好高端，但係其實當地經濟好一般嘅話，咁冇辦法，唔好意思，個個啊淨係叫旺丁唔旺財嚟睇，梗係會啦。但係咧就冇人使錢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明明好高端嘅，但係做到好 cheap 嘅咧，咁啊人哋見到咧就唔會買嘅。咁啊今日就冇辦法作準嘅，因為始終落雨啊嚇。但係始終我見到係有人行嘅咯。嗱，佢啲定位都好準啦，10蚊2杯。西瓜冰、芒果冰搞到我蠢欲動想飲添。呢邊賣衫㗎啦，最起碼佢開齊咁多燈啊，即係好老實講啊，真係又好過我哋上次去到雲浮嘅。咁啊，成日攞住雲浮嚟講都冇辦法㗎啦嚇，我淨係講步行街啫。咁啊！我哋上次去雲浮咧都係落雨㗎，嚟到呢度又係落雨啊！仲旺過山頭啊！老婆話，可能我哋去錯地方啦，係。係咪冇咩人？可能唔係，可能我哋去汕頭嗰日咧，佢係啱啱開學，嗰啲大學生仲軍訓緊。汕頭咧就嗰條街喎。係食嗰條街喎。呢度就都好開齊好多燈。咁啊，但係買嘢嘅人咧就少啲，但係有人行咁咯，係會有珠寶店、金鋪，咁啊唔係啲大牌子嚟㗎啦嚇。前面仲有間香港珠寶添，皇城珠寶，哇呢個勁啊，整到幾勁，好似一個宮殿咁啊！洲糖水好啊，化州牛腩化州糖水都好正啊！邊度有啊？終於揾到6福珠寶，都有6福喎。街呢度啊變翻都係賣金㗎啦。係落雨冇乜行，其實如果唔落雨應該會熱鬧嘅。個少女過嚟呢度行下步行街，雨中漫步咁樣樣，睇下能唔能夠遇到佢嘅一段情緣啦。街啊，有咩食啊？有冇糖水啊？番薯糖水老牌吉紅店，我睇唔到有啦。化州紅。街長嘅喎，係咪？起碼開齊咁多燈啊！係嚟到呢度先見到盡頭。咁啊，至於呢度有冇糖水鋪，我估應該冇啦。咁啊，都行埋先啦。邊啊？邊度蒸雞啊？哦，咁邊達橋隔水蒸雞應該係咁讀啦。大笪地個笪啊嘛。然後賣下衫啊咁樣樣啦。周6福啊，又有啦，基本上咧呢度睇過後邊都係咁噶啦，又落雨咁啊唔行啊，嘢都冇嘢買。我哋行下去嗰條巷仔度睇下有冇咩嘢食，有就食，冇咧就揸車去萬達廣場。呢度有嘅牛腩粉，升級。哦，開始見到有糖水鋪啦，呢度有幾間，呢個係椰奶清補涼有人食嘅裏邊，就叫甜爽糖水、潤心糖水，睇下邊間人多咪食邊間咯，好唔好啊？仲有間1992年老店牛腩粉，食唔落咧，係啊，食個糖水算啦，邊間好啲？化州牛腩粉好吸引喎。牛肉雞子粥仲吸引啊！呢個吸引啲啊，咁多人食。呢個又係牛腩粉，呢度咧叫鼓樓啊，係啊，呢度幾好。中午飯咁喺度食都好啊。呢就係有個樓，因為夜媽媽黑掹掹，大家睇唔到啫。嗰度就叫鼓樓。老火煲仔粥
24。呢度仲有韭菜水餃雲吞麵。呢度附近多嘢食喎。乜嘢啊？爽爽就係話。爽爽糖水店好出名㗎係嘛？好出名㗎。哦，嗱幾間糖水鋪喺度，唔好啦，唔敢食咁甜啊。係啊。去行下。係啊，去行下萬達行下就算㗎啦。咁我哋停車場就喺前邊嗰度轉右就到啦。係啦。呢度有鼓樓啦，有個商場，不過梗係去萬達好啦，係嘛？去萬達啦。喺化州開車主打就係千祈唔好急，又冇路燈。係啦，冇路燈嘅。佢又唔似上次去邊度啊？黑媽媽嗰度。黑媽媽嗰個叫咩嘢啊？梧州啊？係梧州嗰邊啊？係咪梧州啊？係梧州。黑媽媽嗰度，佢呢度咧就人好多。係人好多。其實化州真係好多人㗎。人口啊夠密集嘅。人口夠密集咁。轉入西又冇路燈嘅。冇路燈啊！斷估嘅啫。聽講話啲公務員都知啦。唔知唔好講啊！道聽途說又唔使我發係嘛？冇又唔關我事。有冇得出糧嘅？唔關我事。唔係我嘅，我住咗個酒店，我已經消費咗，交咗稅。唉，不過而家都係咁嘅，經濟都係麻麻地。要承認事實，未雨綢繆，好似香港政府咁，長期都係咁多庫房都唔派。係啊，香港咁啊得。個財爺就係衰人，其實真係得啦，香港。即係使錢呢樣嘢咧，呢個政府要使錢，無論一個政府、一個家庭或者甚至個人都好啦，真係要睇住個荷包嚟使，就係咁啦。即係有時有啲觀眾話啊，你哋做咩食咁平啊，大佬咁樣，唔係咁樣計啊！你係豐儉由人，你睇住個荷包嚟食就係噶啦。咁你喂日日咁樣鮑參翅肚，你大把錢係冇問題嘅，你睇住個荷包嚟用。就係咁樣啦，我冇錢嘅，我踎街邊好咩好都冇所謂啊嘛！呢啲我仲以為呢度唔塞車添，一樣係塞噶。你睇前邊嗰條橋，唔係我哋啱先經過嗰條橋咯，大家可能睇唔到啊。黑蚊蚊睇唔到。仲係塞車，而家7點多。睇到噶啦。佢呢度就起多幾條橋就好啦，不過又要錢啊，都係冇咩人買嘅，黑蚊蚊嘅而家啲樓啊真係好蝦人買嘅，呢個現象啊唔係普遍嘅，其實每個城市都係咁嘅。咩啊？小貓3兩隻，着嗰幾戶燈，即係你唔好以為廣州冇啊！廣州越秀區我哋樓下啫就已經有一棟都係咁啊，成棟就得嗰幾盞燈嘅咋，賣唔出嘅。只不過廣州更加之貴咯。即係嗰個價錢，啲人仲係唔想接受呢個價錢，市場規水浸添，嗰架車水浸，即係呢種係市場規律嚟㗎嘛。萬達廣場咁咧，先頭揾停車位，其實我都唔知道有冇充電樁嘅，好似又好似冇咁啊。咁啱揾極都揾唔到，嚟到呢度咁啱又有停車位，先發現咧原來呢度有充電樁，但係咧嗱，好老實講啊嚇。其實好多小城市都會出現呢種情況，就係咧唔係電車霸停車位啊！呢度幾乎冇一部，得我一部係電車，係嘛？好陰功啊！咪呢度有一部，但係佢唔係充電嘅，充唔充都冇乜所謂。好老實講，啊唔充我都得，因為油電混合，我使乜充啫？充都唔係慳好多㗎咋，我可以講。咁但係你話咁啱有個停車位，咁梗係停啦。呢個停車位好難揾嘅，成行都係紅燈，係咪？哇！唔讓㗎，佢哋係啊。唔讓㗎，扶梯廳呢度上去，我哋喺 E 區啊 ，E 區停車，哇，聽上去好熱鬧喎，上去睇下先啦。因為快活不知時啊，個老婆竟然唔知道今日係星期五嚟嘅，星期五咧就會多啲人出嚟吃喝玩樂，尤其星期五啊，因為個個咧嗰一個星期咧做得好辛苦㗎啦嘛。我不過唔係啱過中秋節，都唔係好辛苦嘅啫。呢度就係萬達廣場，萬達廣場主打一個字咧就係大，非常之大。咁啊，見到屈臣氏、六福珠寶係高檔好多㗎啦！突然間醒起話諗揾個超市行下，咁我落翻去負一啦，係啊，負一。喂，又惠多。又係啊，惠順多超市啊，又係上次嗰個啊，唔知會唔會又執咗粒咧？去睇下先啦。只執咗個係百佳匯，呢個係惠順多，跟住啲人行應該得㗎啦。嗱，嗰度寫住 B1啊，我發覺呢度啲超市好得意啊，全部擺晒嗰啲停車場度，即係咁嘅咩？應該要嚇。嗰度係超市啊，嗰度寫住啊嚇。
咁啊開車嚟到負一樓啊，然之後咧喺呢度等住。咁啊媽咪咧就將啲貨物搬緊出嚟咧，就喺度等阿爸爸瞓架車過嚟裝好啲貨咁咯。嗱，你好似呢度咁啊，所以呢個位置係特別多人嘅。咁佢有少少似嗰個山姆超市咁咯。咩日1蚊一個鐘咁平啊？2小時每小時2蚊一個鐘，哇，好抵喎！咁啊，佢呢度得行到一半，又話要全包啊！嗱，嗰度有得全包㗎。記得好耐之前咧，有一次去肇慶同個女咁啊佢哋去食嗰個豬肚雞啊，定唔知點嘅，咁啊要全包，哇，精彩到啊！我哋好耐未試過啦，多人喎呢度，鮮果超多人，我哋買水果好嘛？supermarket 哇！不過呢度入唔到入去咁誇張嘅，15蚊我怪唔得啦。喂，可以買下。哦，可以啊，咁就係啊，我哋擺喺架車度唔會攞上酒店嘅。15蚊8喎。哇！呢個係咩地方出㗎？金枕榴蓮不包售後，梗係不包㗎啦。開車嚟嘅好處就係咁啦，見到嗰啲榴蓮平，你係會買一個翻屋企食嘅。冇開車，你唔通攞上高鐵咩？攝唔到埋去買喎，同埋咧都係要全包啊！喺門口嗰個女人咧要求我全包，但我見到好多人都唔全。人都唔全。係啊，嗱，嗰度有一個啦，前邊有一個啦，呢度唔全啦嚇。飲佢打開抄啦。係啊，西瓜係嘛？呢度3蚊貴啲喎。就賣榴蓮啊，個個好中意食榴蓮餅啦，18蚊8 A 級金枕。不包售後即係要自己開嘅。靚唔靚啊？呢啲鬼揀啊！唔識揀啊，隨便㗎咋，睇心情。係啊，隨意揀嗰啲裂開咪得咯，嗬。終於攝到埋嚟啦，我哋咁啊，慢慢揀先得啦，要。點樣生？睇生唔生？睇唔到啊！似一座榴蓮山咁喎，幾誇張。個個都喺度吹之有冇呢個15蚊8。呢個咁嘅，成車都臭啊！唔好擺上酒店房間喎。都會再買啲檸檬或者提子，睇下先啦。呢度啊見到有，仲有麥吉2蚊不到，1蚊9毫8。呢啲好甜啊！唔好睇個樣咁樣啊。同埋咧，化州呢邊啲水果咧都係幾好嘅。人哋話茂名好多水果，其實據我所知咧，大多數都係嚟自化州嘅。有好多椰子啊，老椰子啊，椰皇啊，咁啊要檸檬5蚊2個嗰啲，定係2蚊半一個？啊，買一個啦，好，2個1個，係1個夠啦。哇，入貨啊！稱咗啦，117蚊，117，係啊嗱，金枕榴蓮幾大個？咁啊，靚女幫我哋包埋個報紙㗎啦。啱啊，15蚊。買嗰個大榴蓮擺架車度，翻廣州先食係嘛？商場熱鬧喎，幾多人？可能咧佢哋用榴蓮特惠咁嚟吸客啦。萬達商場咧喺化州呢度定位係準確嘅。大家都係中意稍為好似萬達呢種嘅感覺啦，比佢哋當地嗰啲商場高端少少。譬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超市咁，嗰度咧就真係冷清啲啦，同埋冇咁光猛啊！喺呢度好多都有賣嘅，有雪糕啦、明治啦、美怡樂啦，小朋友嚟到又好開心啦，就可以買啲雪糕俾啲仔食啦。因為咧開學無耐，梗係心掛掛咁啊！今日咪放假咯。度都好肯生細路仔嘅，上邊一個，下邊一個，幾耐未見過呢種情景啊！車推住有2個推住咁樣，好喎。賣麵包嘅嗰啲，呢啲應該係
椰香包1蚊1個，唔貴喎。怪唔得咁多人啦喺呢度，連老婆都走咗入去揀嘅。想買包啊？嚟到呢度嘅購物啊，最開心係小朋友啊！係啊，哎呀幾開心！有2個，哎呦，9蚊大排包，4蚊9一件嗰啲奶油包，呢個都係9蚊9，又有肉鬆包，有法國菜添啊，法棍6蚊9。人流量算大，我啱啱學識揸車嘅時候，有一次去過增城，咁啊，仲要係嗰啲租嗰啲車嚟，即係數碼共享汽車。去到嗰度行過個商場，行完上商場2個人，嚇死人。係啊，2個大商場，好多茂名人啊、老城區嗰啲人係專程開車開電動車過嚟呢度買嘢，唔出奇㗎。同埋咧，佢哋啊好多人有買車啊，條路好鬼多車嘅。牛腩啊，牛展，新鮮牛展幾錢啊？35蚊8啊？哦，唔係35蚊8，呢個吊籠。吊籠哦，隔離啊，嘿，呢度牛肉吊籠牛展肉35蚊8，可以啊。三黃雞，仲有三黃雞係嘛？好嘅呢啲。原來咧呢個商場嘅一應俱全，好多嘢都有。小青龍98蚊1隻咋2隻啊，200蚊咯。啊，2隻200蚊，抵喎嚇，抵唔抵啊？抵，都算抵啊。你啊打交嘅。有冇黃沙佢咁大隻咧？有啊。有啊。有啊，黃沙嗰啲260蚊啊，我哋使到。係啊，咁我呢度抵買嘅，打膠添仲要。仲有水魚啊，35蚊1斤。如果呢段時間咧睇見熱鬧歸熱鬧，但係咧就唔見有壽司啊，可能佢哋呢度啲人唔太喜歡食壽司啊，玩得幾開心。好啊，咁啊基本上睇過。原先咧，我哋都有考慮過上去啲商場睇下，睇下佢哋工資幾多啊。咁大概我都知道㗎。咁公務員好似話都要攞得到6、7千。咁啊就係基礎嗰啲啊嚇，唔係領導。如果普通員工嘅話，服務員3000零蚊啦嚇，冇乜可能好過湛江嘅。咁然之後樓價咧就留翻聽日睇啦，因為人家走咗入嚟買榴蓮，我冇理由捧住個榴蓮上去上邊商場行嘅。哦，真多人呢個商場，呢種感覺咧似我哋以前廣州啱啱開始會見到有嗰啲大超市嗰種感覺咯。我相信上邊咧萬達廣場上邊咧都係好熱鬧嘅。呢度仲有嚟進口啤酒，哦 sorry 唔係搞錯嚇。招牌老啤酒上邊大寫英文嘅，呢個都係啤酒嚟，哇！呢啲就應該係進口㗎啦。算唔算係中國人最中意食嘅水果咧？唔知啊嚇。聽講而家海南島種緊嘅，有啲人買幾個嘅，埋單121蚊6毫。你呢一個係2蚊。呢啲好抵啊，2蚊。2蚊雞啊，咁多。睇下車度搣個吉食下咁都好啊，係嘛？呢個檸檬仲貴過代吉。嗱，有車咪咁咯，有車就咁好。即係，如果係坐高鐵咧，就喺個高鐵嗰度啊爽。開車咧就亂七咁八糟咁買都得，買多個榴蓮仲可以。走右車線，即將轉右。最高嗰棟我哋住。我哋個酒店溜冰場啊！哇，附近嗰啲俱樂部嗰啲咩級嗰啲夜場嗰啲多到，因為附近有酒店啊嘛。哦，柏高酒店原先係另外一間想訂嘅。咁都勉強啦，都係唔夠呢間好。咁梗係㗎啦。嗱，維京就嗰間啦，嗱，嗰間就係維京，瑞京係依間，梗係依間高大上啦。高大上都係依一間。